方城二成魔監獄溫案灣。King of the Rock, final king of the cell。喂，唔好亂講喎，人哋阿架係永倫前鋒嚟噶，咩魔聲啊？仲話人哋監獄打波咁老禮嘅喂。你聽埋我講先啦，方城2月初參加咗 King of the Rock One on One 籃球賽港澳區嘅決賽，喺63名選手入邊成為咗冠軍。聽日就會去三藩市前身係監獄，俗稱惡魔島舉行嘅決賽啦。當時呢，初出場仲俾對手整跌添啊！不過當阿塞爾特人後衛朗道嚟到觀戰咯，阿架就施展渾身解數啦。最後仲可以喺朗道手中接過港澳區單挑王嘅獎杯添。佢臨出發之前仲同上屆香港區嘅冠軍蘇伊俊特別為我哋 show 下 call 添。去學下嘢啦，睇下唔同嘅美國唔同嘅地方啦，嘅技術啊嗰啲學下嘢係啦。之後比賽可能嘅成績我就其次先係啦，即係可能目標係自己可以去到美國打波，係呢個係夢想，係呢樣嘢。佢仲話加州蘋果總部咧都係大概1個鐘車程度，有時間咯，一定去朝聖咁話。